啱啱呢個十二月啦，即係辛丑年嘅十二月咧，佢係匯到我哋叫做二五，古人咧就係二五交加必選主。咁呢個佢個性質就輕微啲，所以咧就會出現咗咩咧？個二咧就係病符，就疊咗個病符喺度，所以咧佢今個呢個月咧就出現咗啲大爆發啦。咁仲有咧就係而家咧，佢係近住啱啱我哋所謂嘅。转运的时候啊，白运九运转运嗰个定咩？系由辛丑年变做壬寅年啊。今年系好大奇怪嘅，因为今年咧系啱啱个立春响初四嘅。因为通常转年咧，我哋有两个讲法嘅。一个咧就系用正月初一嚟转。一个咧就用廿四气节嚟转。点解咧？因为这个就是那个所谓的，因为我们的中国历是用太阳环绕一圈就当一年，是365等，有2524日，但是月亮环绕一圈呢就29.8几日，所以两个数呢成日都不 match 的嘛。所以我哋个所谓初一十五咧系好准嘅，因为点解嗰个永远都系用日月光嚟计嘅，明唔明啊？系好科学嘅。咁但系因为佢唔 match 咧，所以就要到咁上下咧，中国人就要自润啦，就加个闰月落去补翻条数。因为你如果你将三十乘十二个月咧，但系佢有时系闰一月、闰二月、闰三月，唔会，一定唔会闰一月、二月噶，一定闰中间嘅。用中间嘅，系咁你就要计嗰啲中气，系一个好复杂嘅计算，我唔讲咁多 detail 啦。咁但系点都好啦，今年咧，嗱，因为点解我点解咁讲咧？正月初一嚟计咧，我哋紫微斗数就用呢个嚟计。但系譬如紫平八字咧，就永远用立春嚟计嘅，风水系用立春嚟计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系佢爆发嘅时间咧，就系年尾，啱啱入咗十二月，就系转入去第二年嘅正月嘅时候。嗱呢啲咁嘅时候咧，就系极度混乱嘅时候。所以就出现呢个咁嘅疫情啦。所以我哋几就系咁睇啦，嗱，即系我哋而家呢个系出，即系已经出咗街啦，即系呢个过咗年啦，咁所以咧，应该呢段时间会稍微好转少少咯。因为呢一集咧就系二月十号嘅吓，系啊系啊，初十啦吓，即系未见到，即系起码唔会再咁劲啦，系吓，咁但系就疫情未完咯。大家仲要即系一路要小心啊！系咁嗱，但系陆陆续续都有其他林林沈沈嘅座数咧，都有啲事。咁呢个系成个区啊嘛，佢而家讲紧系，即系呢个系政府嗰个拦截嘅问题啊嘛。佢唔敢成个锁晒人哋唔俾出多入啊嘛。如果你肯锁晒成个船唔俾出入嘅，which 系大陆系做紧嘅。佢就可以好快清零咯，但系你知道大陸而家都其實都出現咗一個現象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咩現象咧？爆發嗰啲區嗰啲好多人炒魷啊！問責下台啊嘛，係啊，係啊，但係我哋香港唔使喎，我哋香港唔使喎，一向都唔使啊。一向都唔使，反而大陆咧，喺大陆做公务员咧，呢几年咧好多落咗马嘅。系啊，系啊，系啊。咁但系因为大陆唔同，大陆点解咧？人才富够，即系佢有13亿人。有人辞官归故里，就有人漏夜赶科场，大把人选可以拣。香港有一个毛病系乜嘢咧？有阵时系冇咁多人选可以拣咯。
或者有些人願都很多人不願意做的，那就是沒有人選咯，是那就是有人選咯，即是有能者不居之嘛。其實疫情呢，現在呢，在一棟大廈裡面，因為葵涌村第一次呢就說，不同樓層不同座向，都有的。那你知不知道那個情況是什麼？個情況就是因為那位清潔女工，我知道，就說去那麼多樓層，即是說，我想說你住在哪個樓層哪個座向呢，有時候都無可避免。是啊，對啊，對啊，所以這些就要看整體咯。還有一件事就是你自己的，即是所以有時候為什麼算命呢，很複雜，就是這樣，你還要看自己的命啦，還要看看，你想想同一間的人，同一家人，可以有人有事有人沒事的嘛，啱唔啱先？吓咁啊，仲有就系你个室内装修咧，嗱，个价唔同噶嘛。吓，所以你明唔明啊？点样术数啊？其实系好 precise 噶，一定要。如果你真系要揾个，即系唔可以普遍化。即系而家我哋啲官咧，最大毛病就系有阵时咧，处理一啲事情咧，我只可以有一个标准。因为我如果错跨越了这个标准呢，就造成不公平了。明白吗？所以有什么理由，我讲的难听一点，寄养着那个婴儿要收养他，就要先找人寄养了才再可以收养啊。这些根上就是个脑，即是那些人不用脑咯，程序公义咯，只是得。我程序就是这样的，所以就一定要这样做。寄养了是看看你适不适合，或者你照顾到的嘛，就是叫你试养这样解。现在是我寄养开嘛，大佬。这些就是我告诉你，这个就是我们香港的官和大陆的官，甚至美国的官的分别咯。不用 common sense， 简单点讲就。啱唔啱啊？只顾一样嘢叫做程序公义啊！你哋最深刻啦，你哋即系入职啊嗰啲嘢，即系太多啦。系啊，即系建筑嗰啲啊，佢哋闭门造居噶嘛。你哋去晒个，我哋又唔系喎，我哋嗰啲又点啊？我又唔系好怪得嗰啲建屋宇署啲人喎。因为当然有部分系有盲塞嘅，但系又但系咧，佢哋。作為專業部門咧，佢上面有一個非專業嘅阿頭卡住，行外最弊咧，呢啲就係行外人管行內人啦。係呢個同當年明代啊太監帶兵有咩分別啊？但係嗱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個將軍冇權打仗，你咩啊？洪承畴吓，俾人哋反间计，系咪先？即系你可以睇到，即系话咧，基本上我哋而家个香港政府系唔尊重专业啊嘛，唔用专业嚟管专业啊嘛，所以等于我哋今日嗰个卫生局长，有啲人都话佢唔够专业噶。因为他个唔系真系医生出身啊嘛，佢教护士啊嗰啲嘢嘅，咁啊系咯，系嘛，所以即系你可以睇到咧，呢个系个毛病嚟噶，有阵时，但系冇办法噶喎，但系而家咧喺呢啲专业部门咧，譬如话机电处啊、土木处咧，已经我发现咧，近呢十几年开始咧，都已经系由专业嘅人去做啦，唔系啊，升上去啊，佢哋只可以去到处长啫嘛，系咯。咁上面咧，我但系陈凡都系机电出身嘅喎，房屋及运输，佢唔系做统筹噶嘛，明唔明啊？阿林郑已经好咗啲啦，上两任仲衰啊！呢一百更多精彩节目等住大家，足本重温，声音下载服务，年费1000蚊，请即订购支持。